心熱愛紅菱，同遊訴衷情。呢一首歌唱得真係好，我聽呢一首歌就令我想翻起以前拍《公子多情》嘅時候。係呢，呢一首歌嘅主題曲唔知係邊個所唱嘅？係明西唱嘅，顧嘉輝生作曲。咁熟嘅呢把聲，係尼哥喺度，多謝你，多謝你，多謝你。喂，雞仔啊，你都可謂好膽咯喎，居然喺呂琪面前扮呂琪啊！哎呀，你千祈唔好咁講啊，班班，我咧就想話參加嗰個模仿影視歌星大賽，我練習下咋，有怪莫怪啊！你放心，我唔介意。係，多謝先。阿奇哥啊，係喺我記憶裏邊咧，你拍過唔少呢一類嘅歌舞影片㗎噃，係咪？我拍咗幾十部㗎。哇，幾十部啊！咁多㗎？係啦，咁點解當時啊呢一類嘅片咁受歡迎嘅咧？呢一類片嘅受歡迎咧，係有兩大因素嘅。其一咧就係香港影視啊，從來冇呢一類咁嘅青春歌舞片。嗯。其二咧就係當時嘅輕工業非常之發達，咁啊好多青年男女咧，咁啊投入咗工廠去做嘢啦，咁佢哋可以自立啦，自己有筆錢啦。咁佢哋個都去睇完戲咧，然之後交錢俾父母，先斬後奏。哇，幾正喎！係啦，阿奇哥，咁啊咁多人對你咁崇拜啊，咁究竟佢哋瘋狂到嘅程度係達到點嘅咧？佢咁樣，當年啊參加影友會咧，係成為一種熱潮嚟嘅。哦，即係每個青年男女都喜歡參加影友會。喺影友會裏邊咧，佢哋可以大家討論佢哋所喜歡嘅影星啊，而且仲可以識一班朋友。咁啊，佢哋瘋狂到點咧？就有啲係逃學，有啲咧就唔返工廠。咁啊，搞到佢啲父母咧就寫信俾我，或者甚至乎上屋企嚟揾我。咁佢話你勸下我個仔、我個女返工讀書啦咁樣。咁佢哋都好聽話嘅。哦。咁甚至乎我哋拍啲大場面啦，需要好多嗰啲羣眾啊咁樣啊，佢哋都好願意免費嚟到拍嘅。哦。阿奇哥啊，係。有咁多觀眾咧，咁瘋狂擁護你啊！咁佢哋究竟有冇俾到啲咩麻煩你咧？認真係麻煩冇，相反佢哋仲好關懷添。哦，點咧？有少少麻煩咧，就有一次咧，我去新加坡拍外景。哦。咁啊，突然間有10幾架啲電單車嚟，坐住晒啲青年男女。係咪着晒黑衫、戴住頭盔咁啊？嗰陣時唔興呢啲嘅，我唔戴頭盔嘅嗰陣時。咁佢一嚟到咧，其中有一個咧就不懷善意嘅。佢一走埋嚟咧，好惡咁對我講，佢話：我靚唔靚仔過你啊？咁樣，我一睇，我話靚仔過我。佢話：我可唔可以做小生啊？我話可以咁樣。佢話：哈，我聽人哋講你好沙塵嘅喎。佢話同你交談起上嚟咧，唔覺得你沙塵啦。你有咩需要我幫你手㗎？我話有啊，幫我維持秩序啦咁樣。咁即知我喺新加坡10幾日拍戲咧，佢哋日日都嚟幫我維持秩序。我翻嚟嗰陣時咧，仲送咗好多豬肉乾俾我添。哇，咁好！好彩豬肉乾唔係牛肉乾啫，牛肉乾要做人情㗎。係啦，奇哥啊，點解近呢幾年啊唔見有啲咁嘅歌舞片推出嚟嘅咧？香港比較少啲拍，由於我哋依家現目嘅電影圈啊，就缺乏嗰啲歌舞嘅人才。咁而且歌舞咧係一定拍歌舞片咧，需要製作費一定要大啲嘅。由於佈景係好重要。咁而且由於時裝片依家嘅市場咧較狹窄啲，所以係少啲拍。阿奇哥啊，嗱你做導演咧，啲觀眾係好欣賞啊。咁但係咧，啲觀眾好想睇你主演翻部戲俾我哋睇下喎。隔咗咁耐啦，你都唔做翻部點得啊？本來我想嘅，但係依家有咗你咧，唔需要我拍㗎啦。因為好多朋友話俾我聽你好似啊，唔係啊，學到你少少我已經好開心啦。你應該改名叫藍琪。